搞咩？打電話啦，做咩？男朋友？唔得啊！得。睇咩？睇你咯，話你結婚啦。吓？係咩？唔係喎，呢度話你同阿怡講呢啲，咩喎講呢啲，你都幾好啊。 ？OK 㗎。係啊 ，OK 㗎。有事業，唔錯啊。喂，其實你都 OK 啦，咁樣而家半公開啦都。講呢啲，講呢啲。我哋專注拍劇嘅，唔講呢啲嘅。你真係有咩好笑啊？笑！你哋咁成日戴帽，即係你冇遮頭咪戴帽咯。真係。有冇睇飛虎啊？有大佬，你同嗰位咁爆，兩個喺度 show 肌肉唔睇啊？喂 show 啲肌肉嚟睇下先啊！聽講你啲炮 fit 你咁多喎，鹹濕嘅你啊！真係。梗係睇啦。哇！我同你一場都未出，點會爆啊？我出街俾人哋話我唔會啦，肯定多咗好多內衣廣告。係咩？梗係啦。喂，可能你多咗嗰啲講嘢嗰啲啊？點啫？而家拍拖拍成喂，點啫？點啊？你自己拍拖唔好阻住我啦！嚇！我點阻住你啊？我打緊電話睇緊雜誌啊！你行啦，你睇手影啦你！你剪頭髮你行啦！攞電話睇。喂，唔得咧，你走啦！你走俾睇走啦，行，拜拜，拜拜。不晦氣係嘛？係啊，拜拜，唔好揾我。拜拜，冇翻嚟你以後，拜拜。我知道你係裝緊嘅。